即係佢覺得有危險，咁可能叫媽咪走啦咁樣咯，係啊。所以其實如果佢吠嘅時候咧，反而其實我見到好多家長咧，有陣時就會係摸佢啦，或者可能唔好嘈啦咁樣啦。其實我唔係話唔 OK 嘅，只不過係反而係佢停咗，佢冇嘈嗰陣時，你先做呢個動作。但係如果佢喺度嘈緊嘅時候，你做呢個動作就係話，你快啲繼續嘈，啱啊，做得好咁樣噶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俾咗佢嘅 signal，我做得好好，我媽咪讚緊我，係就係咁。所以點做咧？如果呢個情況係咬住咗啦，已經非常好啊！呢個好用嘅例子啊！嗱，首先咧都係咧捉住佢後腿咬人嗰個後腿啊！點解咧？捉到佢嘅後腿，咁佢咪咬你咯？會擰翻轉頭。你冇噶啦，你係咪要保護你自己隻狗啊？你想你隻狗俾佢咬死定係你俾佢咬到啊？咁你一定係寧願俾自己咬噶嘛？咁當然你係捉住佢後腿之後，你係令到佢失平衡啊嘛，所以佢會放口咯。係啊，其次就係攻擊佢個鼻，佢個鼻咧係弱點嚟噶。係啦，所以呢兩招咧其實都好夠用嘅。係啊，但係當然你嘅力度一定要夠啦。係啊。有冇試過？我見過係咁嘅情況咯，跟住好多人啊，即係嗰下係好混亂噶啦，已經。因為如果你死扯咧，好大。係啊，佢會撕裂噶，嗰隻細狗咧，即係如果俾佢擔住咗嘅話咧，佢受傷嗰啲位會撕裂啊嘛，所以千祈唔好同佢鬥掹嗰隻狗。